好多人咧要你認同佢嘅睇法嘅，係唔係咧？都話你歧視啊、唔孝順啊，或者要你落地獄啊，或者有情緒勒索你啊，夾硬要你歸邊嘅，即係你就算本身對嗰個立場冇想法嘅，佢都一定要你有想法。咁有好多時咧，就好多人咧就會有啲標準答案去俾你啊。咁啊嗰啲咩自動級客系統啊、自動教書系統啊，連亞卡西記錄咧都可以話會有證書去頒俾你嘅。點解你要呃我？大佬啊，人人有功，連呢下嘢你都信嘅，咁我唔呃你呃邊個啊？你教我啦，唔該。咁仲有啲人咧就講到啲嘢好玄嘅，唔係鬼啊就係神啊，或者強力水晶啊之類啊，咩都業力咁樣啦。咁其實業力喺我嘅理解咧，無非就係選擇加承擔嘅啫。咁但係呢啲咧就之後有機會再講啦。今日我就用一個只要你有留意嘅話咧，都會見過嘅例子，咁你就明白咧，好多答案其實千百年嚟就喺你嘅身邊嘅咋。基本上大家如果有去廟嘅習慣啦，或者經過啦，都一定見過四大天王噶啦。咁佢哋分別就係東方持國天王、南方增長天王、西方廣目天王同埋北方多聞天王。咁今日就唔係同你講啲乜嘢點樣去拜神啊，點樣去學佛啊、求道啊嗰啲嘢，唔係嗰啲嘢，亦都唔係同你講啲乜嘢風水術數嗰啲。好多時啲人咧覺得自己運氣唔好啊，或者啲嘢行得唔順嘅時候咧，就都會想去求神咧，去求個心安嘅。咁但係其實由你入廟第一刻見到四大天王嘅時候咧，啲答案咧其實就已經喺你身邊不斷係咁俾到你㗎啦。咁但係你自己 get 唔 get 到嘅話咧，就當然呢個係你要自己去探索嘅地方啦。因為智慧呢樣嘢係冇得求嘅，你求神俾智慧，你係唔會俾到你嘅。智慧係一定要自己一步一步去探索嘅。當然你都唔使信晒我，自己去慢慢去體會就可以㗎啦。咁四大天王咧，其實可以對應到你自己人生。咁持國呢兩個字聽落好似好勁啦，咁你就可能覺得啊，唔關我事喎，國家喎，其實唔係嘅，因為國其實一眾嘅人民去組成㗎嘛，所以持國嘅意思咧係必須先明白自己係邊個，明白咗自己嚟到呢個世界咧有啲咩目的，有咗生存嘅意義同埋價值咧，先至會有後續嘅。咁東方持國天王咧個手中咧係拎住個琵琶嘅，咁點解佢要拎住個琵琶咧？係因為我哋仲細嘅時候咧，最吸引自己嘅其實唔係沉悶嘅書本，而係咧刺激我哋感官嘅音樂。當我哋仲係嬰兒時期，雙眼嘅發育咧仲未完成咧，其實我哋係靠辨別家人嘅聲音咧去獲取安全感嘅，因為我哋咧仲未睇清楚呢個世界，只可以咧靠耳朵去聆聽嘅。而呢種本能咧，亦都喺潛意識中影響咗初出茅廬嘅年輕人。喺仲未有認清呢個社會同埋世界嘅運作之前，音樂咧係加持內心勇氣嘅一個媒介。呢個亦都係點解東方持國天王手中只有琵琶而係冇武器嘅。好啦，咁隨住我哋嘅成長啦，亦都對應住我哋咧要增長智慧嘅時候啦。咁呢個亦都係南方增長天王出動嘅時候啦。我哋咧明白到咧呢個社會咧係殘酷不仁嘅，遇到挫折咧同埋困難咧幾乎係常態，因此咧我哋就要開始放低個琵琶啦，換成一把寶劍保護自己用嘅。因為南方增長天王咧呢把寶劍咧其實本身咧係有兩重意義嘅，寶劍咧係象徵智慧，揮慧劍斬煩惱啊嘛。另外亦都有一層意義咧，就係保護佛法不受侵犯。咁啊，有啲人會話啦，我去拜個神啫喎，冇諗住保護佛法喎。其實唔係咁樣，對應翻自己嘅人生，嗰把寶劍係點樣用嘅咧？其實就係要保護自己啦，亦都警告面前嘅敵人咧，要提防提防，因為我唔再係乳臭未乾嘅傻仔啦。所以增長咧，代表咗好多重嘅意義嘅。增長咗知識啦，增長咗見聞啦，亦都增長咗教訓。我哋或多或少咧會俾世俗嘅人咧欺凌過嘅凡人啦，為咗利益不擇手段啦。如果唔好好記住呢份挫折咧，就冇手持寶劍嘅意義。所以喺大部分時間咧，你見到寺廟中嘅增長天王咧，佢嘅寶劍都係垂低嘅。點解要垂低啊？其實係因為人不犯我，我不犯人。咁正常一個人都唔會成日拎起把劍想斬人呢一款噶啦。咁但係你都要有呢把劍去保護自己，唔好俾人侵犯。咁講住兩位先，另外兩位呢，我都會同大家喺下集講埋落去嘅。咁今日就嚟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